Hello，應該係成功咗啦，因為我見到有人入咗嚟。睇有啲咩人先？好緊張啊！我好緊張，我而家心跳得好快啊，因為我係第一次做直播。Hi，我好緊張啊！見唔見到我隻耳仔紅晒啊？我而家有一種孤獨感，係因為我而家自己同緊自己講嘢，好奇妙啊！呢種感覺。等陣先，學姐食咗飯未？食咗啦，食咗啦。你哋係咪都食晒飯啊？Hello，我呢排多咗好多學弟同學妹。個個見到我都嗌學姐，甚至乎有啲上咗年紀嘅 uncle 同 auntie 都叫我做學姐，好正呢件事，幫佢哋返回年青嘅係幾好嘅，幾開心嘅，幾正嘅。晏啲先食，晏到幾時啊？依家仲唔使？點解啊？10點咯喎，快啲食飯啦！我食咗少少嘢咯，但係因為我今日有啲嘢做咧，一有嘢做我就唔好食得落嘢，所以我中午係有食得好豐盛嘅，但係夜晚我就唔係話食得好好咯。我真係令人心入心，好正啊！哇！有個人好了解我，因為今日有工作化咗妝，所以上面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但係因為咧，我要開箱啊，我要拆嘢啊，好多嘢啊！睇下先啊！我依家咧喺studio 嗰度，呢度係我有陣時咧做嘢都會翻嚟呢度嘅，因為咧其實我除咗係一個演員之外啦，咁咧我同朋友咧都一直有經營一個兒童才藝學院嘅。講起呢個我就有啲內疚，因為呢排我都要跑宣傳啊，所以好耐都冇見過我啲 BB 咯。佢哋好得意㗎，佢哋係入嚟係學即係要講對白啦，跟住要唱歌啦，要跳舞啦，佢哋真係好 Q。嘿，你哋改好晒名未啊？我想問，你哋送俾我嘅公仔啊，改好晒名未？掛住我同圖，係啊，圖真係好 Q。每次我見到佢咧，我係成日會眼定定咁樣望住佢。一開頭我諗佢都唔係好習慣，即係我真係眼定定，我真係望得好實嗰隻，即係我係即係咁樣望住佢。尤其是佢隻眼真係好靚，跟住佢係成件事都好似一個公仔咁樣。然之後我就有陣時我哋會企得好埋㗎嘛，跟住我都係忍唔住咁樣一直咁樣望住佢，望到佢都覺得有啲唔自在。但係我諗佢都慣咗啦，因為我係每一次都係咁樣。睇下下邊先，哇！原來有咁多人留言係會睇 Hi，hello， Oh my god， 係啊，我好中意啊！但係咧食嘢嗰陣時唔小心滴咗滴汁。我已經用咗嗰啲咧即刻滴嗰一隻咧，你哋咪成日都見到我唔知點解會孭住好大個袋嘅。其實咧真正用到嘅嘢咧，每一次都真係唔多，但係我就會習慣性將啲可能會用到嘅嘢都塞入個袋度。嗱咁啱今日我就滴咗一滴好似啲咖喱咁樣入落去啦，但係冇乜用咯。
我諗都係要翻屋企再洗咯。我係有一支好細支嘅，可以去漬咁樣。食多啲嘢啊！我會㗎啦。睇下先。哇！睇唔切，睇唔切。我改，我唔改啊！你哋改啊！你哋要負責任啊！學姐收唔收200幾個月大嘅小朋友？可以考慮下，將來可以考慮下嘅。可以考慮下收嘅。喂，多謝你哋讚我靚啊！其實我唔係好靚到化妝㗎咋。你哋再讚我飄咯，我真係以為自己靚啊！然後我走入廁所照鏡嘅時候，我會嚇親自己㗎，冇咁。金城都好啊，係啊，金城都好好食㗎。我咧以前係食好多嘅人嚟㗎，但係咧應該係上一年開始，我唔記得係邊個時間段啦，就食少咗嘢咯。跟住食少咗嘢咧，咁嗰個胃就會細咗咯。一旦個胃細咗之後，就會食得更少嘢。因為我以前真係食好多嘢，即係我身邊朋友都會話我好誇張咧，成日都話我係無底洞，即係要玩嗰啲遊戲咧，話邊個食量最大一定係個個指我嗰一隻。我以前真係好識得，我希望快啲可以翻返去嗰陣時，因為食嘢都係一件幾開心嘅事。好啦，我依家要拆嘢啦，係咪喺晒度？係啊，喺晒度啦。呢個袋咧好正，我好中意。雖然佢只不過係攞嚟裝住入邊啲嘢，呢個應該係排長，係台灣嘅朋友仔。但係咧佢好方便，佢可以裝晒咁多你哋嘅嘢入邊，所以我非常之欣賞。真真，第一個佢係識叫嘅，喺咪喺度啊？送佢俾我嘅人係咪喺度？不過佢已經有名㗎啦，我都記得佢個名。佢係 Lily Mail。唔係，佢係 Tissue Mail，sorry， 佢係 Tissue Mail。好得意喎！佢嗰個心心咧，嗰個位咧，係按佢嘅時候咧，佢係會叫一下，但按佢其他地方咧，佢係叫2下嘅。OK。我覺得而家個場面有啲冷，我唔適合做直播。如果有一日我做直播嗰啲帶貨嗰啲咧，我諗我會乞食。你話邊個 mail 係 Tissue Mail？ 呢個已經改好咗㗎啦，未改名嗰啲快啲改名啊！負責任啊！你哋要做一個負責任嘅家長。OK， 雖然已經過繼咗俾我啦，但係個過繼之前都係要有名。第二個，我一直都未拆，我要留翻呢一刻先拆出嚟睇。佢有肚臍㗎，睇唔睇到啊？佢有一粒綠色嘅肚臍啊 ！My God， 多謝你啊！係咪親手做嘅呢一個？因為我見到有少少似係親手做。我以前都有試過勾一隻公仔，勾嗰隻叫咩啊？日本嗰隻達摩。哇！勾到啊！勾到我又拆又勾，又拆又勾。又重新開始，又推倒重來，跟住之後，因為我唔係勾開嘢嘅，我唔知道邊一個位開始亂咗，所以我一拆我就要拆好多咁樣，咁所以我知道係一件好艱難嘅事嚟嘅，所以呢一隻應該就係手做。多謝你嘅心意啊！有冇幫佢改名啊？唔係肚臍，係羨慕床好。束花係咪已經借咗？束花我拎佢出嚟插起咗，都仲有少少，但係依家唔喺呢個位置。束花喺我屋企。呢隻恐龍喺 Facebook 見過，幾得意。佢就叫伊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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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伊冧龍。好啦，佢哋兩個依家相親相愛傾住偈先，嚟傾住偈先，你兩個 ，OK？
但唔好咁大聲。誒，入邊仲有啲嘢嘅。哈！呢個係咪就係你講嘅快樂小狗啊？因為咧有啲人都已經知道咗我係 ENFP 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會送啲狗仔嘅嘢俾我啦，係咁樣。改咁多名你記唔記得晒？所以你哋要幫我改。睇下先。呢一個要瞓多啲覺，哦，所以佢係着住睡衣嘅，好有心啊你！你每一次都做啲手做嘅嘢俾我，好好啊！呢個係正面係咪？然後呢個係背面。睡覺狗狗，我好瘦啊！我係好瘦啊！新年嗰陣時有磅過，新年嗰陣時肥翻少少，因為屋企人會係咁逼你食嘢，係一日可以食到5餐，跟住去食飯之前又會逼你飲碗湯嗰啲咧，咁所以係唔肥都難。好，繼續，下先，係。諗好咗名未啊？雖然佢係狗，但係我成日都唔知點解會形容佢係熊。佢仲有另一隻伙伴㗎，不如你兩隻一齊改埋啊！我知你喺度嘅。食午餐咁多，係啊，即係因為我有陣時咧，如果係晏起身，我 miss 咗個早餐啦咁樣。咁但係新年嘅時候咧，就咪使至發生呢件事啦。因為無論你係幾多點起身都好啦，嗰個早餐都一定要食咗先至可以出到呢個門口食午餐嘅。咁所以咧，無論係你9點起身、10點起身，定係你11點半起身要出門口食早餐咧，你個早餐都係要食咗落肚先，跟住你再出門口食午餐咁樣咯。不過係愛嚟嘅，由我改。你知唔知啊？我個腦冇乜 RAM 㗎啦，呢排已經。好想喺澳門見多啲 Alice 啊！呢一個其實我都有啲諗法嘅，佢就叫 Colin 啦，好冇？我好驚我唔記得，我一陣間要影張，要逐個影相，然之後記住佢哋叫咩名。我而家暫時仲記得呢隻。呢一個喺唔喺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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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喺度嘅話，你一陣間再同我講兔仔叫咩名 ？OK？ 呢一隻又好得意嘅，佢係唔係有名㗎？本身即係佢係一個 character 嚟㗎，係嘛？佢叫咩咧？有冇人知啊？你係我同我個 friend 嘅大魚缸學社，係學妹，應該係學妹啊，係咪啊？我hello，又我改，我個頭要爆，好笑啊！你見唔見到啊？我有2隻耳仔啊！依家我特登揀咗喺有啲綠色植物咧，好似咧 warm 啲咁樣，因為呢一度到處都係白色牆，好冷冰冰。點解？有冇諗法啊？叫咩名啊？3、2、1，快啲諗啦！唔係就唔幫佢改名噶啦，你哋改啊，知唔知啊？我放住佢喺度先，等改名小朋友，等改名小朋友，你坐住先，你冇得同其他小朋友玩，你未有名。呢隻係 Lily 兔，有冇名㗎？改名未？睇下先，有學姐喺度已經好 warm。咩話？陰兒兔？你講緊呢一隻啊？呢一隻頭先好似前主人有
我真係 miss 晒啲啦！我之前去台灣有見到你係啊，去台灣真係好開心。去台灣嗰陣時我有肥咗少少，但我係好快瘦翻落嚟。佢本身個名係 Yupi 係嘛？Yupi 諗到未？失咗蹤。佢喺度啊！頭先。好啦，你哋諗好再同我講啦。然後 Lily 咧係咪喺度啊？佢叫 Lily 兔啦，好唔好啊？如果你想佢有其他名嘅話，你就同我講。你哋一齊做住 friend 先，你哋全部傾下偈先，你哋 OK？ 好，跟住之後睇下仲有啲咩啦。我覺得最震撼咧係台灣我哋叫佢做排長。呢個係唔知係邊個改呢個名，唔知係佢自己定係我哋嘅監製。因為我哋去台灣嘅時候，因為好熱心嘅觀眾，佢專登喺高雄去到台北，然後租咗幾日嘅酒店，一直就係就係陪住我哋咯。每一場佢都喺度，然後佢就係會一排一排咁樣去買座位，所以佢就叫排長。真係好有心嘅觀眾，多謝你哋，都多謝你哋。你哋都係，我知道有好多人都真係重複刷咗好多次，呢個舉動係好令人感動，因為票房係好緊要，對於一套戲嚟講，而且要 keep 住有人睇佢先至唔會落畫，然之後令到更多嘅人可以去睇到。好啦，然後咧呢一度咧呢個袋入邊咧仲有內有乾坤嘅，點解咧？我依家好似做緊食貨賣嘢啊！真係點解咧？因為佢喺入邊咧有呢一啲嘢喺度啦，就係好細心嘅小禮物。佢咧係用嚟做咩嘅咧？譬如睇呢度有冇先？譬如咧有啲鏈咧，佢係嗰啲珠珠鏈啊！呢度冇珠珠鏈。係啦，譬如有啲咧珠珠鏈啦，呢度冇啦，總之就係一條咁樣嗰種珠珠鏈咧，咁咧成日都好驚咧，佢會自己拍開咗之後咧，佢就會跌咗落地，然之後就遺失咗呢隻公仔。咁呢一個咧就係套住嗰個開口啊，咁佢就唔會咁易係咯，唔會咁易鬆開咗佢。好好啊呢個！因為我成日都好驚咧，帶住你哋嘅嘢出街咧，我成日都要隔一段時間就幫佢哋報一次數咁樣，要確保晒全部都喺度咁樣。睇下先，佢就叫 Yupi 啦。OK Yupi。係啊，我都係第一次知，有啲咁好用嘅嘢。你已經試過遺失幾次？慘。如果係有意義嘅嘢遺失咗，係真係會好心痛。Vanessa 你睇咗50次，好勁啊 Vanessa 真係，已經係我哋嘅 crew member。跟住咧，我頭先點解會提到排長咧？就因為咧有一個好震撼嘅禮物咧，就係佢喺台灣嗰度咧，嘅七仔咧帶咗一整套嘅盲盒送俾我，我係覺得呢件事有啲誇張，多謝。哇！呢個心情就係阿欣送咗成個盲盒俾我，唔一樣，嗰個係阿欣，所以唔一樣。嗰個心情係咯，呢個係一飛沖天，睇下先點玩㗎？哦，佢係佢咩話？全款5+1，即係有5款嘅，跟住同埋咧。仲有一款咧係思樂冰，唔知思樂冰嘅特別版咁樣啦。咁咧佢一睇就明啦。佢咧係咧即係擺喺一個平面度啦，然之後佢落去咧彈上去嗰啲彈公仔、彈玩具咁樣。我糾結緊啊！我要拆晒佢定係我拆2個咧？有啲誇張，呢件事真係。睇下你哋啲 comment 先，你唔要估下下次我哋送咩？係啦，得5月。
係喎，5月英國會上映，因為我知道導演佢好似係會去英國嘅，唔知道到最後佢會唔會去，但係知道英國係會上映，好好啊！英國都可以睇到，但係唔知場次有幾多呢？快啲叫埋身邊嘅朋友一齊去睇。你有好多師弟師妹圍住，所以我過唔到你。咩就叫 Upida，Upida，Upida，使唔使等宋哥偉來改名？好奇你嚟到台灣，好奇你來台灣，知道最喜歡的美食是什麼？我最喜歡好多嘢，好像沒有最，因為很多都真的很好吃，就很多啊，就手搖一定要喝的，我覺得真的鹽水雞。我最喜歡是鹽水雞，我是從以前開始，就是來台灣就一定會吃那個鹽水，是不是叫鹽水雞還是鹹水雞？就是用鹽水來醃製的那個雞肉，好好吃。但係其實真係台灣有好多嘢都好好食。你輕點弄他的靈驗舞，是我黏上去的，不是縫的我嚇。你講緊伊林係咪？例如係咪隻眼嗰啲部分？我想講啊，唔知係唔喺度咧？唔知你係唔喺度？之前咧有隻公仔咧。甩咗隻眼，佢條線咧，佢又唔係甩成隻甩咗，佢係吊揈咁樣甩咗一啲咁，就掉下掉下咁樣嗰一隻粉紅色雞仔。我幫佢做咗手術啦，手術過程峰迴路轉，但係最尾都好順利。因為咧佢咧，譬如我因為我冇帶起身啊嗰隻，咁咧佢咧一隻鬆咗啦，然後咧咁我諗住咧因為我用咗啲方法想篤翻佢入去咧係唔 work，跟住之後所以咧我就將佢要剪佢落嚟，咁我剪咗佢落嚟之後咧，咁我掹埋啲線啦，點知一掹嗰條線連另外一隻眼都跌埋落嚟喎，跟住佢就變咗冇眼嘅一隻公仔啦，咁樣就又係件事有啲抽象嘅，但係我都幾中意啲咁抽象嘅嘢。雖然我中意啲咁抽象嘅，但係我都有諗，都係將佢好似裝翻落去好啲咁樣，咁就用咗啲時間。跟住我唔記得咗係嗰陣時嗰一日喺邊 market 嘅，唔知係咪我唔記得咗係邊個教啦。佢咧仲有兩嚿嘢咧喺嗰個頸嗰度嘅，然後咧就教我咧即係插咗入去之後咧，條線喺嗰嚿嘢下邊收翻埋，真係 work 喎！因為唔知點收線啊，跟住之後所以到最尾都係要掀開佢頸嗰嚿嘢，跟住喺入邊收咗條線。依家係毫無痕跡，而且係超靚。我覺得我可以轉行，我有啲天分幫人收布公仔。邊個喺英國啊？喺英國啊？英國咁睇啦，5月。睇下先。Elise 去嘛？英國我都好想去啊，但係因為依家機票好貴，所以就唔知道影展佢哋會唔會有 budget 請埋演員去咁樣咯。咁就應該邀請咗導演先咯，佢哋。因為我最近都有睇機票，真係貴到癲咗，好似燃油附加費係加咗成倍咯，因為打仗啊嗰啲嘅關係。你去唔去英國？你去我就飛咁癲嘅，大癲大癲。先，英國觀眾又可以見到學姐啦，但係我都去唔到，我都好想去。同埋
諗下先，英國好似係咪4月尾定5月？好似係咯，就係5月。5月我都有少少 full 啦個 schedule，所以想行開，可能都行唔開啦。學姐好正，多謝。唔知排長喺咪度咧？佢唔喺度，我拆噶咯。你縫翻未？我縫翻。好，手術過程相當順利，但係經過峰迴路轉。真係去屋企能夠點會變動物園？長頸鹿又冇，好似長頸鹿我都有啲好細嘅 figure。晚上好啊！去英國真係好貴，我都想翻英係啊！直飛仲黐線喎，直飛好似要4萬幾喎。想問你啊，學姐去唔到台灣讀 master，係真係冇收到你，定係有咩大計？定係你唔中意阿欣變嘴？呢一個我喺 Q&A 度都有答過啦，不過都可以再答你。點解學姐去唔到台灣讀 master？我哋有 set 一個原因俾佢嘅，拍攝嘅時候同埋討論劇本嘅時候，但係到最尾我哋都係唔將佢呈現出嚟啦，因為呢個處境其實嗰個原因並唔重要咯。其實因為其實人生入邊其實好多唔同嘅時刻都會遇到啲好重大嘅阻礙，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好重大嘅阻礙咁樣咯。咁呢一個位就留翻俾觀眾去想像同埋代入啦。點解去唔到？但係真係一件好大件事嚟嘅。當其時我哋 set 嗰個原因就係係真係會導致我去唔到啦咁樣。咁但係會唔會係因為唔中意阿欣？講到中意阿欣呢樣嘢係好難定義嘅，因為其實我諗如果係阿飛嘅角度咧，佢都冇一個好確切嘅答案答到自己，我係唔係對呢個女仔有即係有中意嘅感覺？我諗有感覺係一定嘅，中意都一定嘅，但係一個點樣嘅 way 去中意咧咁樣？咁我諗佢當時阿飛當其時係都幾迷茫，同埋佢自己都好模糊對於呢樣嘢，因為對於佢嚟講呢個都係一個佢探索緊嘅領域咯。但係阿欣係即係阿欣嘅出現喺阿飛嘅生命入邊係一個好特別嘅人。如果唔係嘅話，點會仲會留意佢有冇拍戲啊？係咪先？跟住我想講嗰日我喺澳門睇我哋就係前幾日喺澳門借票嗰個場，我終於見到學姐嘅原型啦，好開心啊！因為我之前一直都係唔知道佢原型係邊一個，做緊劇本功課嘅時候一直都好想即係知道係點嘅樣，然後想攞少少元素咁樣啦。咁但係導演少女心事啦，咁所以就即係佢自己又諗住留翻俾自己回味啦，咁樣就唔將佢講出嚟。咁我覺得都 OK 嘅，尊重佢嘅。佢都有將佢少少特點同埋佢想阿飛係乜嘢感覺話俾我聽咁樣。咁我覺得都 OK 嘅咁。但係我嗰日見到學姐真人，我就係有一種被即係被電擊嘅感覺。然後我好想，但係我好怕醜，我唔敢問佢咯。係，我好想問佢覺得我你覺得我飾演嘅你有咩感覺啊？咁樣我好想問，但係我有少少怕醜，同埋我又唔知道佢其實係唔係咁 exactly 知道自己就係嗰一位。我唔知道導演係有冇之前同佢有講過定係點樣，所以我都冇講太多嘢。但係嗰一下係好開心啊！終於見到佢啊！好彩係加完入附加費之前去咗英國，恭喜晒你！
去咗轉英國。其實大家去英國會做啲咩？有咩玩嘅英國？幫我淨係買到屋企有齊同媽媽幫手嘅同學。咁到期時要有個方舟，千祈唔好啊！留翻多啲錢俾自己啊！你哋要食多啲嘢啊！買多啲靚衫俾自己着，跟住買多啲呢啲小禮物氹自己開心。OK。給排長發 line 喎，你哋依家關係已經好好啦，係咪啊？真係好啊！我好開心啊，見到你哋咁樣。即係你哋咧，如果你哋私底下之間係因為我，所以你哋會有聯繫，然後你哋即係識到大家，然後互相照應，我覺得呢個感覺非常之好。然後嗰日咧，你哋嚟澳門嘅時候咧，我腦裏邊就哼，即係我腦裏邊就有一首歌啦，就突然之間喺我腦度哼咗出嚟啦。呢首係咩歌咧？就係呢一首。12隻恐龍去野餐，齊乘坐旅遊巴出發了。12隻恐龍快快樂樂，啦啦啦啦啦。有冇聽過啊？即係我會想像你哋係一齊坐車過嚟，然之後好開心、好快樂咁，跟住你哋又周圍咁樣喺度遊澳門咁樣，好正啊！呢件事會唔會有機會聽到你唱主題曲啊？你頭先聽到我唱歌都知我咩料啦。我唱得唔好，對唔住陳蕾啊，所以我唔唱啦。唉，浪談老師，初戀嘅感覺酸酸甜甜咯，同埋會諗好多嘢咯。嗰陣時會有寫日記，將嗰個感覺有寫出嚟，同埋我會記顏色，唔知點解。我對我嘅初戀係有一個顏色嘅。等陣先，學姐最中意咩動物？其實我好多動物都中意。比較好耐以前，我好中意嘅係鹿啦，因為我覺得好有靈性啊！佢隻眼，同埋佢係一種佢就靜靜地喺個森林入邊，好似守護住一個森林咁樣，而佢唔會去打擾其他人，然後佢又會即係點講咧？好似有好多電影情節咧，又或者係啲動漫情節咧，係一個人可能迷失咗喺個森林入邊咁樣，或者佢自己人生迷失咗入邊，就走咗入去一個迷霧嘅森林，然後都好似有隻靈鹿去引領佢咁樣，所以我覺得鹿係一個好有靈氣嘅生物，我幾中意鹿嘅。然後大笨象我都好中意，我好中意啲好大嘅動物。同埋鯨魚咯，藍鯨咯。我喺度諗，如果我紋身嘅話，我都好，即係呢3隻動物都會係我嘅首選。但係呢3隻動物都係要紋好大嘅 pattern 先至會靚，所以我都唔敢喐我嘅身體。如果唔係我即係你做嘢嘅時候，啲化妝師會殺死我。睇下先。想問 English 係學者原型啊！嗨，排長，我還沒有猜，等你。但是我就只猜一個，好嗎？因為太多了，然後呢，太多我家也放不下。我必須要很老實的說，但是謝謝你的心意。那這些其餘的我會怎麼辦呢？我會送給我學院裡面啊，因為我跟我朋友就是有平常就是有在雲印點講呢？就是有一個兒童的一個學院，是讓小朋友可以學唱歌、跳舞、演戲的，然後我會將其他的送給乖乖的他們，要乖的才有，然後我自己就留下來一個。
我依家先至睇到你哋個 comment， 去到12隻恐龍去野餐。我哋係咪小學生？搞笑！你哋係學弟學妹。我哋恐龍。我哋下次借票嘅時候要影相。好。下次借恐龍嗰件充氣衫出嚟見學姐。OK， 你咁着，我咁睇。學姐嘅初戀係咩顏色？唔話畀你知。其中我收到某個動物嘅族譜，恐龍都鍾意啊！恐龍歐少，歐少，恐龍，你係咪你係咪嗰個？哦，係啊，恐龍都鍾意啊！恐龍就係因為佢未知，所以鍾意咯。淺魚其實還好，鯨魚係我最鍾意嘅係藍鯨咯，同埋抹香鯨咯，真係好大啊！藍鯨咧，我都仲未睇過，係喺公海度真係見到野生嘅嗰一種，我淨係喺水族館度睇過，但係野生我真係好想睇一次，好大好震撼。但係咧，我又有巨物恐懼症嘅喎，即係除咗動物之外咧，如果唔識喐嘅嗰啲巨物，即係譬如好似一嚿好大嘅，我因為我有試過咧參觀過啲好大嘅船，係好老嘅船，然後個船錨係大到你想像唔到成棟樓咁大嘅一個船錨，我就會好驚，有啲巨物恐懼症。但係鯨魚我就覺得。可能係因為有反差萌啩，即係佢好大，佢個口都可以食咗你，但係佢就係好 peaceful 咁樣，所以就覺得好寧靜。佢又有一種好似守護住呢個海洋嘅感覺，所以好中意。係先，喂！但係我話中意嗰啲咧，你唔好送咁多嘢俾我，知唔知啊？留翻啲錢俾自己啊！你哋咧寫信俾我咧，我都好開心㗎。我就好中意睇信，所以咧我一陣間咧會睇信。但係放心，唔會讀出嚟。可唔可以撥多隻？撥多幾次頭髮？佢跌落嚟先啦。睇下先。藍鯨要聞背。要聞背，係啊，同埋或者係聞側邊嗰啲咧，成條係側邊嗰啲，勁正。教小孩想念你，我也想你們。係啊，送俾小朋友啊，佢哋會好開心㗎。好啦，咁我就拆一個㗎咯喎。身高，你話我嘅身高啊？我身高？我係1米7，但係咧我視覺咧係再高啲，因為我瘦，同埋我應該係屬於9頭身，所以我係視覺身高會再高啲咯。但係其實我都1米7嘅啫，我甚至乎其實我身份證係1米69，我上次驗身都1米69，我諗係好關我嗰一排有冇拉筋做運動。如果我有拉筋嘅話咧，我嗰一排係會高多1cm 左右。有雜音咩雜音？啊，其實咧，因為呢度仲有同事喺度，喺度打緊字。我影嘅菲林會唔會 send 翻出嚟？我都諗緊點。其實我仲有一張喺個電話嗰度㗎，除咗菲林嗰張我諗應該要好耐先至曬到出嚟啦，因為嗰張係我嘅第一張相。但係其實我電話係有一張，但係我喺度諗要點樣 send 咗，可能因為有唔知會唔會有啲朋友仔唔希望自己嘅樣出現，會唔會咧？所以其實我都好想 po 出嚟，但係我又驚，我又顧慮到你哋可能唔想出現個樣。好奇寶寶係，我係好奇寶寶，我係溫心物，拜拜。
想問下你依家有幾多隻公仔？我冇數啊，我未數啊，我唔敢面對，越嚟越多啦。去過澳洲觀鯨。哦，我想講咧，觀鯨呢個令我諗起咧，我有一次去台灣啦。咁因為我妹喺台灣讀緊書嘅，其實咁咧到依家都仲讀緊啦。咁我同我媽過去探佢啦，然後咧咁我哋咧就出去嗰啲睇海豚嗰啲啊，咁啊出去個海嗰度啦。點知咧出到去個海嗰度咧，我哋係驚濤駭浪。依家段片都仲有我手機，我哋係直情係應該係船爛嗰一隻驚濤駭浪，係嗰啲浪咧打到晒入嚟隻船，我哋係着晒嗰啲雨褸都冇用，係全身濕晒，然後全部人都好驚恐咁樣咧。你又揸住，我又揸住你，跟住我又扶住個欄杆，但係咧個欄杆其實咧仲有啲水同埋啲浪咁樣潑埋嚟咁樣咧，係成份故事，即係我哋全部都，我諗係應該有人已經喺度念緊天主經啊，或者喺度念緊南無阿彌陀佛咁樣嗰啲咧，係好得人驚，好黐線。跟住結果嗰一次我哋一條呢個海豚都見唔到，但係好似聽講呢一種發生嘅機率唔係好多嘅啫，應該可能係幾個%，但係我哋都遇到咗，但係我哋就係睇唔到海豚咯，有啲可惜。好想睇海豚。巨物恐懼，巨物唔係巨物啊，係巨物恐懼症。得，哦，得，係咪打字？係咪有人打字？你聽到？係啊，背後有同事打緊字。幾時有機會可以再上升？唔知咧，唔知5月有冇機會咧？但係4月可能都會有機會咧。我都好想知啊！如果仲有隻配場就好啦。咁個175冇咁高，我哋170嘅。係你篤手機嘅聲？係，但我冇指甲嘅喎。Hi 清源，我見到清源大哥喺呢度，係我以前拍過佢嘅 MV 嘅一個歌手，唱歌好正，係一個樂隊嚟嘅。清源大哥，你拎我部菲林嗰張，我已經 send 咗俾你，可以打格大合照嗰幾張。大合照嗰張係啊，大合照嗰張我可以打格。咁打咗格，你哋攞到都係一個打格嘅自己嚟嘅喎。咁啊點算？我知啦。我 send 俾 collection 嘅同事，然之後如果你哋想要翻張相咧，就問佢攞，好冇？得，係按鍵聲，係啊，有人打緊字。喂，Kathy，你將合票 send 俾我哋幫手清完先 send 俾你。係啊，我有去過加拿大觀鯨，超大浪喺海入邊4月，係啊。我哋係咧完全搖到咧，我哋都唔知翻唔翻到去嗰種狀態嗰陣時。然後睇翻啲相咧，係全部人嗰啲樣都勁搞笑。小編係盡量喺後邊做到聲，辛苦你啦，小編。小編就喺我後邊。Elise 嘅樣好女友角度，原來係小編呀！澤星少年係啊，哇，做晒功課喎，好叻！最叻係你啊，非常啱俾同事。OK， 好，我要拆啦。我依家就抽一個，我現在抽一個。OK， 我點咗呢個。佢有幾多？佢有5個款，5加1 6個款。不知道我抽到什麼，我來猜一下。
我摸下先，我摸到係咩嚟嘅先？我好似摸到佢應該係思樂冰或者係戀愛啊。其實咧佢咧每一個咧都有唔同寓意㗎，有一啲係學業啦，有啲健康啦，跟住有一個事業，一個財富，一個戀愛。我好似摸到係戀愛，又或者係限定版。我呢個神手唔能夠開就開到限定版，我可能是開到那個限量版咯。我能摸得到。唔使報啦，叫你家人講。是幸運版呢？唔係，是那個限量版呢？我怎麼那麼好運？睇先，係啦，就係咁樣玩噶啦。佢仲會閃燈添嘅喎。我怎麼那麼好運？還是每一個都是限量版？你是不是把所有的限量版都買來給我？我抽到限量版喎。我想講係我人生第一次抽到限量版，是我人生第一次抽到限量版。我從來都沒有抽過盲盒是限量版的。限量版，我要練好我啲普通話。耶！哇，好幸運啊！我真係。呢個擠翻入去先。點解要幫我影啊？跟住咧，仲有㗎。我頭先擺埋咗喺呢一度。呢個咧係我唔記得係浙江定係杭州，好似係杭州，但係咧喺香港讀碩士嘅一位觀眾。佢話咧去旅行嘅時候買咗啲手信俾我。呢度係東芝 Island， 東極島、東子島，靚唔靚㗎？靚嘅話有機會我都去下先。呢一個係咩嚟？種子冰箱貼，將種子卡撕碎之後埋喺土壤入邊，往土壤入邊適量嘅水，觀察土壤種子嘅情況，安靜等待7至14日，種子發芽開花。好得意喎呢個！佢係可以將佢咧抌入盆栽入邊，然後佢入邊應該就係有啲種子，咁然後就係啦，就種佢出嚟咁樣。嗱，我咧盡量試下種佢出嚟啦，因為咧我係連種仙人掌都會死㗎，棵仙人掌。但係依家我仲有一盆在生嘅植物，佢真係生命力好頑強，因為我係冇理到佢應該有個幾月，完全唔記得咗佢啊。然後咧佢生到咧係歪晒，你知道，因為啲植物要向住陽光生㗎嘛。佢咧係咧咬腰咁樣咧。生到個形態好奇怪，就係為咗生存，然後佢生存到落嚟，即係佢係捨棄晒其他嘅葉啊，其他嘅嗰啲框啦，佢淨係留翻一支，然之後淨係嗰一支就向住個太陽，跟住個形態係勁奇怪啦，總之，但係佢生存到咯，超勁。然後我依家講翻起，我又好耐冇理過佢啦。我一陣間翻屋企睇下佢咩情況先。呢一個我等我真係有時間照料嘅時候，我要試下。多謝你啊！食物殺手係啊，係咪陽光唔夠？我都想問今年仲有冇機會喺澳門劇場見到啊？我都想有機會。其實咧做舞台劇我係好開心㗎，我係好開心㗎做舞台劇。拍戲都開心，拍戲係一個情意結，拍戲我都好鍾意。但舞台劇嗰種 enjoy 咧係應該其他地方唔會有機會代替到咯，因為就係有嗰個排戲嘅時間咧，同對手去磨個角色出嚟，去磨啲事，即係去磨嗰件事出嚟。然後所以你做嘅每一刻每一個瞬間都會覺得好爽啦。然後到最後你終於
翻屋，即係你終於翻屋晒所有嘅嘢，你終於了解晒成件事，你了解咗你個 character 之後，你再做呢一件事係會好爽，然後去到某一個程度，去到某一個你對呢個劇同埋你對你嘅角色嘅熟悉程度，你可以做下嘅時候，我喺你嘅角色入邊，但係有陣時我又抽離自己喺一個上帝角度度睇到呢件事，哇！我唔識點樣講，呢一個係真係好有滿足感咯，好爽咯做，所以我係其實好中意做舞台劇，但係要時間夾到先得，因為排舞台劇係真係需要好長嘅排練時間。我之前做嘅《紅顏未老》咧，5月份喺藝術節會重演，但係我今次就做唔到啦，因為我就係時間撞咗排唔到戲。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睇。嗰一套嘅導演同埋編劇係澳門好出名嘅李宇良先生，佢之前都攞咗曹禺文學獎。咁係一位好有實力嘅編劇嚟嘅，咁佢都好少做導演，佢應該今次親自做導演導嘅呢一個劇啦。咁樣我上一年11月係咪啊？10月定11月嘅時候已經演咗一次，咁嗰陣時我有演嘅，我係做一個被領養，即係喺戰亂失散，跟住被領養嘅一個被一個土生葡人領養咗嘅一個女仔咁樣。咁雖然我今次我冇機會可以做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套戲都值得大家入場睇嘅。跟住仲有呢個，就係頭先咧嗰個手信咧，仲有一樣㗎。呢一個咧，佢咧係好似係要打燈，跟住咧打燈嘅時候咧，佢就哇好靚啊！哇我面色依家好靚啊！佢可唔可以咁樣咧？一直都哇好靚啊！佢咧除咗可以用嚟觀賞之外咧，佢仲可以用嚟哇油光啊，超靚啊！係啦，係錯誤嘅。佢咧係用嚟咧有個電筒打落去佢個牆嗰度咧，喺個牆嗰度咧就會有呢一幅畫咁樣咯，就會有呢個投射出嚟咯。多謝，好有心思啊！而且佢係鯨魚藍鯨，而且佢有個燈塔，係守望者。多謝你呀！多謝你呀！你哋真係好有心意啊！真係好有心啊！你哋點算啊？但係都係嗰句，你哋啊，揾多啲錢俾自己，買多啲好嘢食俾自己。講起好嘢食，我真係要講呢一個。呢一個咧，亦都係你哋送俾我嘅，好好食。我想講，好食到癲咗。你哋可唔可以截圖啊？跟住之後咧，你哋咧買俾自己食啊！呢個真係癲咗，佢係我而家要即刻食一個。歡迎大家嚟到吃播頻道，好好食啊！呢個真係，佢叫做夾心曲奇厚切空氣雙梅味嘅。有機會我頭先係讀錯咗嘅，我係倒轉咗嚟嘅，係雙梅味厚切空氣夾心曲奇。嗱，面開咗之後咧，佢真係厚切㗎，你睇下，係厚到咁樣啊！然後咧，佢咬，因為我唔中意啲好死甜嘅，因為唔係咁中意食甜嘅。然後咧，太過死甜嗰啲咧，我可能好快就會漏。但係咧，呢一個咧，佢唔係死甜，即係佢有啲鹹味喺度，你理唔理解到？而且咧，佢仲係有奶，有啲奶味，但係唔係嗰種好漏嘅奶味。好味！大家截圖買俾自己食。截完未？都好味，多謝你。呢個咧係會食第一嚿之後咧就會忍唔住食第二嚿。我媽要翻場，喺度透光卡。想睇多次我演新春戲班啊哈！有睇過新春戲班？
哦，係啊，紅顏未老我真係完全都冇鋪過，因為冇咩靚相㗎。因為咧，我咧係由後生演到老，但係咧啲劇照好多咧都係我化晒老妝咁樣咧，跟住我就覺得同我個版面好似唔係好襯咁嘛，算啦，唔鋪啦。你改咗名未啊？改咩名啊？粉絲名媽咪啊！哦，你哋講緊粉絲名？係啊，因為咧有哎呀，我依家都仲係好唔習慣叫你做粉絲，真係好唔習慣，因為我真係何德何能，即係但係即係總之就係有人提出就係因為我一講呢啲嘢我就會周身唔自在啊！即係咯，就係好有心啦。然後咧就又幫我成立咗一個 fans club 咁樣啦。咁就但係咧就唔知道我幾時會再有活動，可能你哋會好寂寞同埋空虛。然後咧佢哋咧就 suggest 咧就話要改翻個粉絲嘅名咁樣。咁其實咧我真係有諗到幾個嘅，但係咧我諗下咧又覺得喂，其實我又唔係紅，算啦，唔好搞咁多嘢啦，低調啲啦，好唔好啊？補下粉先，好似有啲油啊。先睇翻你哋啲 comment 先。我還在認真看病病姐姐。小編我Hi，Catchy 小編你都喺度啊！餓了想食係啊，好好食㗎，真係。麻煩解答喺邊度有得買？帶貨帶到自己肚餓係，喂係啊！其實咧，我諗係如果係以前好食得嗰個我咧，我真係可以做嗰啲嘢食嗰啲帶貨嗰啲咧，真會認真喎！真係佢哋咧咪好癲嘅，食幾百隻大閘蟹，我又想食一嚿，即係幾百隻大閘蟹嗰啲嘢，我可以啊，我勁唔中意食蟹。有冇人未接佢啊？唔好喊啊！唔好喊啊！好堅強嘅我好堅強嘅。美國會唔會上映咧？係不斷答會，我知會，因為導演好似都會去美國。但係我唔知有冇得去，我都好想去。我上次去美國已經係10年前啦，我好想去啊！真紅顏未老，老咗真係唔出得街。咁你又講太空恐龍？太空恐龍係咩意思啊？多謝同款粉餅係啊！呢一款真係好用，不過咧嗰個粉餅咧，我頭先咧又係碌下 Fat 咧見到咧有人話一坐下車補粉嘅時候，成個粉餅跌咗出嚟。跟住我都發現其實我個粉餅係識轉嘅，即係好似 DJ 咁樣捽碟咁樣咧，佢係識轉。我都好驚，我睇完個 post 之後我都好驚會成粉餅跌。佢係跌得好完美咁樣，一粒粉都冇剩翻低喺嗰個粉嗰個盒入邊，有啲誇張。你演到嗰個同我嘅好點？我要瞓覺了，聽日拜拜，早啲瞓，要瞓覺嘅小朋友快啲去瞓啦 ，OK？ 有冇做埋兼職淘寶帶貨？
我覺得我冇能力啊，做大課真係好攰啊！我見嗰啲人真係好辛苦，一直講嘢講咁多個鐘，係點樣做到？哦，送我嘅71公仔哦。咁你做咩會突然間提起個太空恐龍嘅？諗起係 CT 啊！嗱，我又帶貨啦，折頭 CT 啊！你打 CT 粉餅其實揾到，咁一隻應該好多人都中意我。因話冇愛啦，唔係咁你哋突然間提起係做咩先？其實咧，我未拆完啲嘢㗎，我要繼續拆。我唔可以俾食嘢耽誤咗。食埋呢嚿先。仲喺唔喺度㗎？仲有呢一個係扭蛋蛋。笑死我慘！咩話迷你版大課？溫緊書冇得瞓，咁你一邊溫書啦，好無聊㗎。我只不過係拆下嘢㗎啫。希望唔好好似你咁。我嗰個暫時都仲係溫緊，咁就好啦。哇！有一個好長嘅，想喺依家嘅階段開始陪伴你成長，俾支持你，知道你係一個真正嘅你，值得你多啲人值得同愛你，所以先成立一個。多謝你嘅，多謝，都好多謝每一位支持我嘅人，同埋我見到咧有好多嘅 account 咧。係特登為咗我開，我見到我名同埋見到我頭像，哇！呢啲我見到係好感動，真係，所以我先至會諗，有陣時咧會覺得，咁我都係未夠勤力，我都係未夠多作品嚟緊，可以再帶俾大家，同埋有機會同大家見面，所以我要更加努力。你哋都會俾到動力我嘅，所以我搣咗呢個扭蛋先。佢係一個，我記得佢話佢係一個路燈嗰啲紅綠燈，係咪啊？紅綠燈啊嘛，好有 meaning 喎都，因為我哋呢套戲都有呢個紅綠燈嘅意思。佢喺暗嘅。然後今日會着燈㗎，睇下先。What is this light keychain？ 佢係直情可以黐喺嗰個紅綠燈嘅嗰條柱上面嘅喎。唔會啊！感覺上轉行做幼師又俾人 push 回來努力做演員嘅感覺。其實唔係，我一直都係將做演員嘅呢一個係擺喺我嘅第一，因為真係好鍾意演戲嗰陣時嘅自己同埋嗰個感覺。好鍾意去事前做功課啦，跟住去溝通啦，去將人哋眼中嘅 picture。去化為自己即係經過自己嘅總之係經過我啦，跟住再去傳遞出嚟。呢一個過程好正，所以我好中意。咁你話做幼師，我其實之前係啦，有教過班，教過學生咁樣。除咗係因為
做演員冇咁多 job 要食飯，所以要教班之外，我覺得培育下一代其實係一件幾有意義嘅事嚟嘅。但係咧，忙嘅時候咧就教唔到，咁所以依家咧都會去分配俾其他好有才華我哋嘅哥哥姐姐去教咯。但係我可能都係中間要處理好多行政上嘅嘢啦，咁所以我嚟緊都要好多時間翻去學院，因為呢個月我就出咗嚟咧，咁就變咗我顧少咗好多學院嘅嘢。同埋我哋學院8月會有個 musical， 有個 show， 諗住第一次就係喺自己地方啦，然後就俾我哋嘅小朋友可以參與到，可以踩到台，可以去感受喺舞台上面嘅感覺，同埋可以俾佢哋做啲真係孭到，因為見到佢哋其實有啲都已經喺度讀咗2-3年啦，見到佢哋可以孭得起一啲更加重要嘅角色，所以就好想俾一個機會俾佢哋。佢識叫㗎，呢一個係咩地方嘅叫聲啊？Do not play this sound in public 喎，咁即係呢個聲有啲代表嘅喎，其實。點玩嘅呢嚿嘢？出嚟解釋下，出嚟解釋下先。建議唔好黐。係啊，我見到啦。按咗佢會發聲。其實我演咗咁多個角色，自己最鍾意邊個角色？沉思下先。好多角色都好有印象，唔小心我揩到。好多角色我都好有印象啊！我覺得對我嚟講最有印象嘅一個角色係我演一個人格。我唔係演一個真人，我係要演一個人格。呢個我覺得幾特別，都好有印象。同埋我嗰陣時係去台灣度拍，所以成件事我好鍾意出差嘅感覺，因為就可以拋低晒所有嘢，然之後你好理所當然咁樣唔覆機，然後你可以唔顧其他嘅工作，你淨係專心 focus 喺就係喺你拍片上邊咁樣，因為你出差咗，所以邊嘅人都揾你唔到啦咁樣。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真係俾到我一種好 focus 嘅感覺咯，而我係好需要好 focus 咁樣先至可以完成到我工作，所以我好中意出差。所以我覺得有少少連帶關係，我好 enjoy 嗰個旅程。諗下先，學姐呢個角色其實都我都係好中意，因為學姐所以可以認識到大家啦，同埋佢係有一堆背後故事嘅一個人咯，即係可能佢出嘅場次唔係好多，但係佢即係對阿欣嘅嗰個影響同埋佢自身嘅嗰個背景故事係好完整咁樣建立咗出嚟，所以同埋佢好近啊嘛，佢都係前年拍嘅，跟住所以就對佢印象好深刻啦。係咯，同埋我好鍾意佢帶出嚟嘅 message 咯，因為其實係幾殘忍嘅呢個角色，我自己都覺得佢喺現實之中都係一個好殘忍嘅 message 嘅。因為就係一個咁有堅持嘅想法嘅一個人，但係佢都未必可以成功追逐到自己嘅夢想。哇！呢個係好殘忍呢件事。但係佢帶出嚟嘅意義係更加深刻咯，就係真係唔緊要咯，你可唔可以實現到自己夢想？因為喺呢個過程入邊，你就好足以好深刻咁樣影響到你身邊嘅人。咁所以我其實係幾鍾意呢個角色所帶嚟嘅 message。
咁我就唔建議貼出嚟。睇下先啦。行到一半就響。澳洲啲紅綠燈好長，但係如果播咗呢個聲會點樣㗎？睇下先。你喺澳洲等過馬路嗰陣要按嗰個。I see。要按嗰個掣，人哋先至知道你要過馬路，然之後先會停低畀你，係咪咁嘅意思啊？I see。所以呢個唔係黐，所以呢條柱上邊嘅呢一個係佢就會喺嗰條柱上邊㗎啦，本身明白 ？OK。咦，咁佢藍色同埋綠色同埋黃色有咩分別㗎？其實，即係如果喺嗰條柱上面見到佢係藍色，或者見到佢係綠色，或者見到黃色，其實佢係有冇分別？我繼續錄下 message 先。咁出多啲差，我都想啊！俾你讀到 Emily 出嚟啦，係啊！那一年我17係我嗰陣時演 Emily 導演嘅一個短片嚟㗎。繼續拆禮物 ，OK， 我繼續拆。如果唔係就唔使走啦，你哋唔使瞓覺啦。你喺度啊，咁就好啦。首先係隻鴨仔，佢今次個樣有啲特別啊，好搞笑，好呆啊，同埋佢應該都係識響嘅。I got you， 好搞笑啊！佢個樣真係，睇嗰啲。係嗰啲探頭嗰啲，搞笑。哦，哇！你準備咗好多嘢畀我喎，呢個係咩嚟㗎？植物精油香圈，係咪好好笑？呢個就係頭先我去12隻恐龍去野餐嘅嗰個情景咯，呢啲就係呢個就係你哋咯，就係你哋嗰日咁樣一齊咁樣12隻咁樣過嚟。呢個係可以防蚊嘅係咪？應該多謝你啊！應該係可以防蚊嘅，係咪啊？我睇下先，我讀字有啲慢啊。我哋日華哥哥都嚟咗喎，Hi 日華哥哥，係好有魅力嘅一個澳門歌手，係我哋學院嘅其中一個老師。咦 Alison Hi， 係我哋女孩不平凡嘅一個配樂老師，係啦，佢嘅音樂都好好聽。如果大家好鍾意女孩不平凡嘅配樂嘅話咧，可以盡情喺呢度稱讚佢，佢入咗嚟啦。林字字真係有得諗係咪啊？我有諗係林字字啦，然之後學弟學妹啦，然之後就哎呀好尷尬啊！我而家咁樣講出嚟真係好尷尬啊！傳個 MLKTA 張到達係咪啊？睇下先，我繼續睇下你啲 comment 先。你係咪好鍾意恐龍？點解咁多恐龍嘅嘢？恐龍都幾得意嘅，恐龍係正嘅。恐龍因為係一個未知嘅神秘，所以都幾鍾意。所以呢一個係咪防蚊嘅圈圈嚟㗎？我當佢係，我覺得佢係，佢冇寫，但係我覺得佢係植物精油香圈喎。而且佢咁樣一副出去郊外野餐嘅樣，仲唔係？應該就係啦。有信啦！
我好中意收信嘅，其實你哋真係唔好咁破費，你哋寫信俾我就好開心噶啦。手膜，我好需要啊！多謝你啊！我咧有一個壞習慣咧，就係我諗緊嘢。我以前就係咧，因為焦慮嘅時候咧，會搣下手指，跟住咧到咗依家已經變咗一個壞習慣。我諗嘢嘅時候，或者我放空嘅時候咧，我都會喺度搣手指，因為經常搣到隻手爛晒。見唔見到啊？但係我依家已經好咗啲啦，我依個已經好翻啲，跟住我呢一排強制自己唔好再搣，跟住我會咁樣包住自己嘅手。多謝你啊！我會好好護理自己嘅手啦。睇下先，呢啲唔好直接寫我嘅同款㗎，哈哈哈哈哈！你哋講緊啲乜嘢？努力讀緊簡體字，你係睇下先啊！呢啲讀咗配樂非常好，耶係。私底下俾你哋，私底下俾啲咩俾你哋？不如你哋你話嗰個名係咪啊？真係要咩？真係要咩？真係要咩？讚配樂師好溫柔，三地都係希望你睇到。Alison 你仲喺唔喺度啊？有人讚你嘅音樂啊？爛咗唔可以用手膜會痛。OK 收到。你隻表成日都想玩手先，我相都俾你見到，你咁勁嘅。下次有機會見到俾相，多謝。多謝。好，跟住咧，我繼續開啦。你呢個係一塊鏡。我冇呢個 size 啊，多謝你。咦，大概我喺度嘗試緊將佢企起身，應該係咁㗎，係咪啊？定係咁㗎？對唔住，我有啲腦殘。睇下先。嚇，應該係咁㗎。啊，我知啦，我成功咗。多謝大家，多謝你啊！我係冇呢個 size 嘅鏡嘅，多謝你。啊，跟住又係快樂小狗，俾你哋知道咗我係快樂小狗啦。睇下先，跟住咧，仲有嘅，精氣眼罩。哇！你係嗰啲護我周全套嗰啲嚟嘅喎，有眼膜有係咯，有眼罩啊，精氣眼罩啦，有手膜啦，有鏡啦，跟住仲有一個防蚊嘅啦，好貼心啊！你真係好貼心。Oh my god！仲唔係護我周全出外系列風扇仔啊！多謝你啊！夏天就嚟啦，係真係幾需要啊！多謝你啊！但係都係嗰句，留翻多啲錢，買多啲好嘢俾自己食。我收信都好開心㗎，好冇？跟住仲有張相，張相係我唔俾你哋睇。呢個係我自己收藏嘅，係珍藏嘅，我唔會俾你睇嘅。OK， 哇，有好多。好啦，然後咧就仲有嘅相機。我咧想問一個想問一個小知識啊，就係咧呢啲菲林相機咧，我最好係影完一個即影即有，即總之就係嗰啲都係咁樣即開嗰啲菲林相機之後，先至再拆呢個啊？定係其實同步兩部一齊進行都冇問題？會唔會拆咗之後其實佢係有保質期啊？會唔會係如果係擺咗1-2年都曬唔到佢出嚟嘅話咧？但係你已經開咗啦，即係你影緊，咁佢嗰個叫做咩菲林係處於一個開放嘅狀態啊嘛，佢喺入邊，
咁然後佢會受潮咁樣，會唔會有呢啲影響嘅咧？因為如果會嘅話，我就諗住差唔多影晒之前嗰卷，我先至再開呢一個。睇下先。跟住轉錯晒啊！我最尾係成功咗㗎，想直接幫你。係鏡好正，樓上牆上還有女孩不停講，係啊！你見到咩？點解你會見到嘅？但係牆上面嗰個係喺嗰邊喎，點解你會見到？你係點樣偷睇？你咪黑客？牆上面嗰個不平凡女孩海報喺我嗰邊喎，你講你係咪黑客？睇下先。係啊，東望洋係啊，東望洋燈塔嗰個蝴蝶。咁我講多一樣嘢俾你知啊。東望洋燈塔係啊，係拍蝴蝶嘅嗰個場景嚟㗎。然後如果你係蝴蝶嘅忠實粉絲嘅話咧，你又對呢個東望洋嘅燈塔咧好有情意結嘅話咧，你可以儲起澳門嘅1蚊，1蚊上面嗰個就係東望洋燈塔咯。你可以用佢，跟住坊間咪有啲咧整首飾啊，整嗰啲地方你可以用嗰粒銀仔嚟做你嘅首飾啊，即係咩戒指啊，或者係吊墜啊嗰啲咯。1蚊係東望洋燈塔，跟住5蚊我唔記得咗係咩。依家澳門市面上流通嘅就1蚊同埋5蚊咯，跟住以前仲有2蚊嘅，2蚊係依家比較少見到。豐盛都有係啊，超 sweet。我已經將你呢一個擺緊，冇咁啦你哋。實用主義就好。我中意咩顏色？我又真係冇好特定咁樣，淨係中意一隻色，所以有啲難答。即係只要係配色配得靚嘅，我都會中意咯。即係譬如好似牛油果綠配有一隻好似香芋子啊，定係乜嘢啊？即係總之佢啲配色係靚嘅，我都會係中意嘅。係咯，好難答。藍色嘅話，我都會中意啲淺色嘅藍色，即係好似呢一啲好舒服嘅藍色啊，呢啲都好中意嘅。係啊，只要配色配得靚，我都好中意。我諗我係睇配色多啲，即係唔係特定某一種顏色咯。我諗我係睇配色，中意啲 Pantone colour 啲嗰啲配色，冇問題㗎。我又想同媽咪影相。我想講嗰次菲林影咗好多都係你嘅醜照，醜照就留翻俾自己懷念啦。OK， 唔使分享出嚟嘅醜照，留翻俾自己欣賞得㗎啦。分享得太多，冇人揾我拍戲㗎啦。佢下邊應該有寫日期。哦，你講緊呢一個菲林佢有寫日期啊？Process before 2025年2月，等於過咗咯。咁唔緊要啦，1-2年唔驚，我都覺得係。卷菲林會過期，OK，咁所以開咗嘅話就盡快用咗佢。咁我開完一個先一個啦。唔開得㗎部機，唔開得㗎部機，建議你影多啲相。我都會建議自己影多啲相㗎啦。之前那個影完了嗎？未啊，我之前嗰個淨係影咗2-3張，真係冇乜機會影添呢排。等我遲啲習慣下去邊度都帶住嗰部機先。唔好揭啊！你塊鏡，因為你的鏡子，因為我的鏡子，咩意思啊？邊個著事？
送嘅相，係 Eden 嘅有關係㗎。啱你塊鏡。哦，我塊鏡，所以就見到女孩不平凡。Oh my god！Oh my god！依家見唔見到啊？我都好想俾你哋睇下。呢一塊咧唔係見到啦。呢一塊唔係呢一張海報咧，應該好少有機會見到。呢一個係女孩不平凡嘅概念海報啊！未開拍之前，佢哋係 gen 出嚟嘅。見唔見到？哦，OK，就快2點，你瞓先。好啦，你瞓啦，拜拜。紅色配搭顏色，揾日一齊研究下。過期我都覺得係過期菲林影出嚟都幾有幅嘅。留意部機嗰個菲林開咗，影1-2年係冇問題嘅。留意喺部機嘅過期日之前曬就得，同埋個 X-ray 嘅話記得叫安檢人員 hand check。哦，原來係咁嘅，原來有啲咁嘅嘢嘅。多謝分享。咁我生日嘅時候會自閉，我會匿埋。有冇印象之前條立牌？有啊，不如上聲，我有印象。你努力，我想咦？我係咩星座？你估下？咦，已經有人估到啦。OK， 係我係天秤座。我睇字睇得好慢，完全追唔到你哋速度。係啊，嗰個 poster 係應該有翻啲咩嘅，係好多次。我係 Hi Alison，你依家先認嘅。佢哋好中意你嘅音樂啊！你快啲碌翻上面睇留言啦。我唔係山羊啊！哇！到依家都仲有56個人喺度，我仲未開完喎，睇下先。冇啦，跟住之後就係仲有呢個，我都會即刻食。既然喺你哋面前，咁我就開咗佢。多謝。多謝你哋送咁多能量補給品俾我。幾時幫公仔改名又拍？我唔改㗎啦，你哋唔幫佢改嘅話，我就唔改㗎啦。送嘢嘅人要負責任㗎。邊有咁多個腦啊？你姐姐我依家暫時呢一隻改咗啦，叫 U， 成日你睇我腦叫 U， 係咪 Yuki 啊？定係 U？ 死你有冇人記得啊？我碌翻上嚟睇先。U 佢叫一定係 Y 字頭嘅，睇先，佢好似上面都有寫。佢上面冇寫，死啦！佢叫喐咩啊？好難啊！呢個英文好難啊！點解改個咁難嘅名啊？Upita 乜嘢？Upita，Upi 呀 Upi，OK。仲有人未改㗎？未改，快啲改啦！視片等陣又話我哋唔俾你近，又話唔俾我瞓，係啊，差唔多啦，我差唔多要瞓。多謝你哋啊！多謝你哋啊！同埋你陣間可以 save 翻自己嘅 live，我要點樣 save 啊？我可以點樣按邊個掣 save 㗎？我可以
但係我 save 咗，係會 save 咗去邊㗎？我睇下先，我分享，我試下先，我試下分享俾一個人先。我係第一次開 live，你睇下你哋咁樣就見證咗我第一次。我唔會 po 出嚟㗎，我唔會 po 出嚟㗎。唔要啊！我明明係一個好聰明又精明嘅人嚟㗎嘛，點可以俾咁多人知道我連一塊鏡都唔識用啊？好啦，差唔多瞓。想講啊，傾下心事先。想講啊，真係好開心，真嘅。唉，我呢一個月其實諗下先，我係前幾日先至意識，咦，原來只不過係過咗一個月。我哋3月5號上映，即係雖然之前都有啲借票場，但係其實3月5號上映到依家4月10幾咁樣啦。原來係一個月嘅啫喎，但係我呢個月好似過咗3個月咁樣，即係好充實嘅，同埋係真係收穫咗好多愛啊，好多支持啦，跟住好多人對於《女孩不平凡》呢套戲嘅好深嘅感受啦。然後中間又已經去咗一次台灣做宣傳啦，成件事係好 amazing 個啲時間，原來只不過係一個月入邊就好似濃縮咗咁樣。好，成日都好想一套戲嘅生命可以再長啲，然後就可以俾到更加之多人睇到。澳門係一個我覺得係都幾幸福嘅地方嚟嘅，因為啲戲可能之後都仲有機會喺有一啲獨立電影院度可以有。仲會有播放咁樣啦，再會俾多啲唔同嘅人睇啦咁樣。希望呢套戲都繼續上耐啲咯，然後未入場睇嘅人都可以入場睇咯。因為我自己會覺得其實入邊當中有好多嘅對白，自己都幾入心。即係除咗係我自己嘅角色嘅對白之外，其實我覺得呢套戲有好多嘅對白。日常得嚟都真係好入心入肺咯，同埋好似就真係喺以前嘅嗰個年紀入邊嘅嗰種心態抽取出嚟咁樣，咁所以其實係真係帶好多回憶，即係令自己會勾翻起以前啲回憶啦，跟住又會有好多新嘅感受夾雜住啦咁樣。你 even 係母女嗰條線咧，即係阿媽媽同阿 Lock 嗰條線咧，其實我自己係好中意。因為阿媽呢個角色係好正嘅，其實真係，即係佢個心路歷程先至正嘅，即係嗰個年紀啦，然後睇住唔同年紀嘅女咁樣嘅變化啦，然後要點樣同呢個女去相處嘅呢一種心理狀態，其實係好好睇，所以係真係好好睇佢條線。有冇人認同啊？哇！越嚟越多人入嚟。頭先好，很開心在台北看到你本人，雖然還是沒機會。你現在就跟我說啦，謝謝。生命在場會係會唔係指流於放映期喺心，好似蝴蝶咁，之後好多年都會退。你講得啱，咁就好啦。係啊，同埋因為有借票嘅機會啦，所以可以見到大家啦。其實我好鍾意喺真實入邊嘅同你哋嘅互動，所以都好珍惜每一次借票嘅時候。然後咧，講下心事，因為呢排我其實呢排其實係有少少迷失嘅，即尤其是可能係上個星期跟住落嚟嘅呢幾日入邊，其實我有少少迷失咗，因為我自己都會感受到自己會有少少情緒咯。因為尤其是係見到你哋可能會
有啲情緒出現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好擔心，同埋因為始終我都真係好希望你哋開開心心，即係唔好因為我而唔開心，所以唉，我自己係我自己都承認我有少少內耗咗，但係我呢幾日調整我自己嘅情緒嘅時候，因為其實即係可能你哋表現咁樣睇我，好似可以睇嘢睇得好開啦，跟住可以有啲開朗咁樣啦，跟住但係其實我都要稍微都要用啲力去處理自己情緒，所以但係我覺得有情緒係正常，都係每個人要面對嘅嘢嚟，都係我自己要學識同我自己情緒相處。咁所以我都感恩有呢啲時候，令到我自己都可以成長，同埋我喺呢一啲迷茫嘅時候，我就會知道其實我嘅使命係乜嘢。係咯，因為我就係會喺度諗，哇！又幫我搞 fans 級，然後又幫我即係又對我咁好，你哋又咁多愛俾我哋，我究竟要點樣做？但係我會覺得原來我有好多嘢都係做唔到。我能夠做嘅就只係我做好自己，唔可以忘記我自己初心咯。就係做好我自己鍾意做嘅嘢咯，就係做好我自己鍾意做演員嘅嗰啲瞬間。然後所以咧嚟緊咧嗱，我就真係私信，我就真係盡量唔會睇咁多，亦都唔會覆咁多，因為我真係覺得自己要 focus 返喺自己生活入邊。我首要嘅任務咧係執好我間屋。我已經好耐冇執過我間屋啦，然後咧就嚟差啲都行唔到啦，冇路行啦。我要令到自己一個舒適嘅狀態啦，然後我要執屋啦，我好想行開下啦，去旅行啦，我好想我要睇戲啦，我有好多戲未睇啦。你哋呢排狂睇戲，但係我呢排其實好少睇，我仲有好多戲未睇，我好想趁佢哋未落之前，我要睇咗佢啦。睇書睇戲啦，雖然我睇文字真係好慢，但係我真係要睇下文字。所以我覺得我 social media 嘅時間咧，我會減少好多噶啦之後，因為我真係要留翻多啲時間喺我嘅生活上面，即係唔係話我工作有幾忙，我唔係忙緊工作嘅時候，我覺得係我吸收嘅時候咯，即係我就係喺從各樣嘢吸收。所以我點解話我係一個好奇寶寶，就係我即係呢個世界嘅一草一木，我吸嘅空氣咧，對我嚟講都係養分嘅。每一日我就算可能碌嘢咁樣，即係睇電話碌 bread 咁樣，睇到一句好有用對我好有用嘅句子，如果我成日都要形容用海綿嚟形容自己，好似最近。我係一個我呢嚿海綿處於一個好滿嘅狀態，即係吸滿晒水，然後我就冇空間再吸其他嘢，所以我盡量都好想將我自己呢一嚿海綿點講咧，清空少少咯，揸翻啲水出嚟先，令到我呢一嚿海綿可以容納到更多嘅嘢，同埋吸收更多嘅嘢。就好似頭先我講話，我見到一句好有用嘅語錄，或者係對自己好有幫助嘅句子，但係我係一嚿好滿嘅海綿嘅狀態之下，其實我淨係理解咗呢個句子，我讀唔到佢入心，亦都唔會入到我個腦。即就好多呢一啲咁嘅時刻啦，喺生命入邊好多感受嘅時候，我都好需要去專注喺我生命入邊，先至可以。將來演出嘅時候有多啲嘢放喺角色上邊。唉，真係好多嘢想做，又想行山啦，又想去游水啦，又出海啦咁樣啦。不過好多謝你哋，真係好多謝你哋。我知道我依番説話可能講咗出嚟，會令到可能有一啲嘅
你可能同我 close 啲嘅觀眾啦，會覺得啊，會唔會有咗距離啊咁樣？但係我知道你哋係明白我係愛我嘅，所以你哋會尊重我嘅。我對你哋有信心，就係咁啦。同埋你哋都要好好咁愛自己。OK。然後咧，我會盡量多啲去分享我嘅生活嘅。其實咧，我準備咗啲 IQ 題啦，因為咧，我第一次做直播咧，我好驚我冇嘢講，跟住我好驚個場面好冷清，即係淨係得我一個講嘢咁，我驚啊！我仲未讀信啊，我要讀咗信先。Sorry， 係咪得一封就㗎？係唔會俾你哋睇嘅，遮住佢先。咁樣睇唔睇到㗎？會唔會透光㗎？準備紙巾係啱嘅。喂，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嘅信。我每次咧睇完咧都好感動嘅，所以咧我真係好中意收信㗎。多謝你哋啊！我唔知要講咩啊。等陣我冷靜一陣先。睇下你自己留言先。營業好久了，是時間消失過自己的生活啦。唔係，我唔覺得呢個係營業嚟嘅，首先。然後呢，是時候消失都唔係，我係唔會消失嘅。我只不過係唔會覆咁多私信啫，同埋唔會睇咁多私信，因為點講呢？我唔係責怪你哋，我因為明白你哋都有情緒，我都好想盡量安撫到你哋嘅情緒，但係原來呢一樣嘢對於我自己嘅情緒都有影響，所以我都要顧下自己嘅情緒。如果唔係嘅話呢，我就唔能夠好好咁完成我嘅人生，係啦。咁所以即係就正如我所講啦，我自己有壓力嘅時候，我都需要用力去疏導自己，用力去處理咗自己。咁所以我覺得我其實未有資格去處理別人嘅情緒。所以有陣時，當我見到有啲私信，有時即係見到有觀眾見到有啲情緒嘅時候咧，其實我唔知道要點樣去解決先至係最好。我其實真係唔識得去解決，但係我會加重咗自己
嘅情緒負擔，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唔係好健康嘅事。但係我唔係怪你哋，因為我知道每一個人都有情緒，只係我未能夠解決到。睇下先啊！多謝你哋啊！多謝你哋啊！多謝你哋啊！我好貪心，我想睇晒你哋啲留言，但係我好似咁樣就好靜，要靜好。好，咁我咧就俾個 IQ 題俾你哋估下先。咁我咧睇緊你哋嘅留言嘅時候咧，你哋就可以估下我嘅 IQ 題啦。OK？我另外一部電話去咗邊啊？等陣啊！喺度。我仲 mark 低咗一個語錄想同你哋分享啊，就係頭先咧我講咧話即係有陣時會見到啲肉，但係咧咩自理狀態好悶啊咁樣嘅，吸收唔到咁樣嗰啲啦嘅時候咧，即係我係見到呢句語錄嘅時候諗即係就 feel 到自己有呢個狀態，因為我覺得呢句説話真係講得好啱，但係佢入唔到去我嘅身體入邊咯。呢句説話係咁，你焦慮是因為你有完成這件事的實力。記住啊！我覺得呢句係好啱。你焦慮是因為你有完成這件事的實力。係啊，係真係㗎。如果你冇呢個實力嘅話，其實你唔使焦慮啦。因為你自己都知道你自己完成唔到呢樣嘢，其實你更加唔會焦慮。所以你要知道，你依家焦慮緊係因為你有完成呢件事嘅實力咯。其實你望翻轉頭係嘅。我每一次咧好大壓力、好焦慮嘅時候咧，我都會想像做完呢件事之後嘅自己，即係譬如好似我排緊一套戲，然之後我排即係舞台劇咁咯，排緊一套戲，然之後我覺得自己都係做到成劈屎咁樣，我都冇辦法想像我首演嘅嗰日我究竟會即係出啲咩狀況或者演成點樣。但係其實每當其實呢個時刻一定會過嘅，你一定係會到嗰一日，然後到嗰一日望翻轉頭，其實你就會見到你嘅焦慮都係多餘，因為你係會做到呢件事，然後。所以其實啱呢句説話就係你焦慮係因為你有完成呢件事嘅實力，即係你首先係你知道自己係會完成到呢件事，只不過可能你會覺得困難，所以就會有有嗰啲拖延症，因為拖延症又令到你更加焦慮，咁你嘅焦慮就會越嚟越焦慮。所以如果你係因為某件事而焦慮嘅話咧，唔使擔心，因為你有完成呢件事嘅實力。好啦 ，IQ 題時間。有咩嘢動物敲兩下會死？我睇留言啦。有咩動物敲兩下會死？跑翻個枕頭先。50幾人一齊望住你睇信啊，好正啊！點解你哋仲唔走嘅？望住我睇信睇咗咁耐，我真係睇字睇得好慢。先啊！我有朋友都入咗嚟啊 ，Hello， 係啊，點解講咗邊個動物之後要講點解㗎？喂，眼瞓嘅快啲去瞓啦，就嚟瞓㗎啦，我都。多謝你哋啊！我睇緊你哋啲留言咯，多謝你哋啊！
唔多睇晒？睇下先，自己私人時間先睇出啦。突如其來，好想睇，好想睇完日風。係啊，我之後其他嗰啲我就會自己睇㗎喇。睇下先，我有咁多，有冇人估到？睇陣，多謝你分享呢句，來得正好。呢排好緊張，就嚟正式成為社工，希望自己可以保持初心，用心對待服務使用者。恭喜你，恭喜你，就嚟正式成為社工。能力越大，責任越大，一定會好有壓力。但係你講得啱啊，要記住自己嘅初心。同埋要揾機會排解到自己咯，因為知道做社工都好大壓力，自己身邊都有朋友做社工。有人估到啦，係啊，係鱷魚啊！有咩動物敲兩下會死？係鱷魚，點解？因為 crocodile 大耶！好啦，瞓覺啦，咁大家咩話？你有題 ？OK，黑貓黑色，白貓白色，跌落水嘅貓係咩色？有冇人估到啊？等下先。黑貓係黑色，黑貓係黑色，白貓係白色，跌落水嘅貓，跌落水嘅貓係可惜。係咪啊？跌落去，係喎，跌落去咪原本隻色咯？跌落去點解會變色啊？等先，出題嘅人去咗邊啊？出題嘅人講下嘢先啦。西瓜色，點解係西瓜色啊？係啊，係窒色啊，係窒色啊，好地獄啊！係窒色，非常之厲害。好啦，我走啦，咁大家都早啲瞓啦，我都要瞓覺啊！大家要開開心心啊，知唔知啊？做多啲令到自己開心嘅事啊，好冇？OK，記住我今日記語錄，打低喺備忘錄。你焦慮係因為你有完成這件事的實力，記得未 ？OK，咁我哋揾日我再開 live 啦。原來都唔係想像中咁尷尬啫。OK 嘅，好啦，拜拜啦，Good night，拜拜。